個組合，生年同字化。我哋講權就係睇權嘅生年同字化。嗱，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得未？唔係話好複雜啊，象係可以完全割裂嘅，因為佢太簡單。但係咧要講咁複雜嘅嘢，佢又講得到，得未？咁而家未教你，只係話俾你聽，呢一派係咁樣樣啫。你知道原來係咁嘅嘢，咁因此你有個心理準備咧，就聽我所講就話，你唔好諗住先，你唔好問住先，你只係聽，虛心地聽下，原來佢咁嘅、咁嘅、咁嘅，我學到佢先，我知道晒之後咧，我就識得問啦，或者我唔需要問啦。你未知之前，你唔好問你唔知嘅嘢，我未講嘅嘢，明白嗎？OK， 好啦，繼續我哋嗰個總綱啦，我哋解釋埋呢一派係點樣樣。啊，個總綱嗰度翻去提綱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講到論事咧、論物咧、論運咧，就取呢個公嘅象啦，明白未？唔講男女星啦。後邊咧就係講原理啦，好多人問你話呢派咩原理啊？咁樣嗰啲好中意研究嘅就係、原理就係陰陽，理在陰陽啊！講完即係冇講，唔係喎，原來佢講咗俾你聽，好重要嘅就係咧，原來佢呢派咧咩叫陰陽？有一有二，一定有兩個宮位先至叫做陰陽。一個宮位一個象就並不是陰陽，清楚嘛？咁所以佢咧就係、是、有體同埋用。成日講緊呢句説話就叫做有其象必有其物，就係、是、陰陽啦。嗱，呢個係整個提綱啊，大家要清楚。嗱，有象有物，呢、個象咧就係體，呢、個象就係體，體咧就係陰嘅唔喐嘅，呢個咧就係用啦，物即係用啦，物係陽嘅會喐嘅，個原理啊，合乎陰陽，合乎太極。講完你都唔明緊要啦，我照講啦。好啦，因此我哋就論乜嘢嘢都有兩面啦。原來有個立體啦，有一個咧就係物象嘅啫。我哋咧就俾咗個名詞俾佢叫做立象。呢個名詞咧叫做物相。物相嘅位置，陰陽一二。當有體有用咧，呢件事就發生啦，就成立啦。最初我哋開始學嘅時候咧，哇！完全覺得呢啲係外星人嘅語言嚟嘅，外星人嘅規矩嚟嘅，你完全唔明。原來就係咁樣，就係咁簡單。體用兼備，事必生。生年為體，字化為用。有生年有字化，個故事係發生啦。嗱，呢個一樣，嗱，呢個係生年。佢嘅升職並不在有年，呢點非常重要。佢嘅升職不在有年，係在呢個亥年，清楚嘛？唔係你呢個位置，係呢個位置。將來我話俾大家聽，我生女並不在子女宮，子女宮係體，有個用係咪？乜嘢係用啊？就係字化啦。所以字化就係發生嘅時間。嗱，整個套嘢係咁樣嘅，明唔明都唔緊要，聽明？不過我講俾你聽啫。你唔明就更加要知道，原來我唔識呢套嘢，你就聽好啦。啊，唔需要問啦，清楚未啊 ？OK， 好啦，而家我哋咧進入
今晚嘅第二個課程咧就係講男女星。OK 嗱，我哋派講義。一張嘅啫，兩面得未？好嗱，呢個第二張，第二份。紫微斗數咧有3個內容啊。第一個內容咧就宮位，第二個內容咧就係象，第三個內容咧就係星。南派咧就將個星擺第一，一嚟就教你紫微乜乜乜乜，講咗10幾20次、30次，全部星講晒，然後紫微喺咩宮先去到宮嗰度。除咗講紫微之外，係咪啊？紫微在疾厄，紫微在呢個夫妻係咪？就講到宮啦。第二個佢想講話，第三就開始教你四化。我哋咧就調轉嚟，第一個就教宮位。初班嗰10堂咧成日都講宮位，咁你唔使上，你自己去練習。如果你個宮位唔熟悉，我而家好初班嘅，好初階嘅時候講得好慢，我自己壓住個速度講得好慢。到後來咧，你會覺得太辛苦，因為我記憶力又相當好，講嘢好快。哇！真係開始咧就慘啦，我又 hold 住我自己，因為佢哋都好辛苦，真係啊，東飛東講西講，仲有個宮位唔熟。宮位咧，我哋講有12個宮，先至推算咗12件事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咧唔需要記12個宮，係要記本對，大家記得嗱。我哋宮位咧必須要記嘅係6條線，第一條線叫命天線，命宮同遷移宮本對得未？本對命遷線嗱，初學嘅人一定要識啊，命遷線。假設我哋呢有個命盤，假設呢個命盤，我哋第一個起盤嘅時候揾嘅係咩咧？就係你嘅命宮。有咗命宮先起到個盤。命宮點樣揾㗎？記咗口訣：順數生月，逆數生年，順月逆時。記住呢個方法得啦。假設5月，然後咧壬時生，己丑年男命啊！5月壬時生嚟睇住咯喎，呢個係壬月，呢個係正月，所有嘅正月喺呢個位置。正月、2月、3月、4月、5月，嗱數到呢度。順數月令得未？順月逆時，由呢個宮位數翻轉頭，子、丑、寅，因此呢個人嘅命宮咧就喺呢個神位啦。如果佢係丑時咧，就喺呢個巳位啦，得未？月令決定咗之後，就係睇時辰啦。所以你同人哋開刀擇日嘅時候咧，你爭個時辰係咪已經成個盤唔同咗啦？明個意思嘛？你月令定咗㗎啦嘛？你呢個月生係咪？甚至你下個月生到個月令定咗之後，個時辰係咪將你嘅命宮咪改變咗啦？命宮一改變，成條命都變晒。
咁我唔知道裏邊嗰個胎咧就等緊嗰個大師集，係咪啊？哦，原來我丑時咧就紫微七煞坐命，咁我即係變成紫微七煞。唔係喎，紫微七煞我唔中意。我丑時唔中意，係咪？我中意人時變咗呢個咧天機天梁，個裏邊即刻要變天機天梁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咁所以話俾你聽，我認為啊，擇日係一個遊戲嚟嘅，唔可能因為你擇咗，我要揾一個好嘅日子，你出世嘅時候個裏邊就變咗啦。本來個天同個裏邊個肥仔嚟係咪先？你擇個時辰咪我變咗瘦，我即刻要變瘦係咪？呢個好深層次啦，係咪啊？咁點解有啲人擇到啊咁樣？呢個我唔知。好嗱，呢個題外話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要知道命宮之後對宮係遷移。嗱，第一條線叫命遷線，跟住落嚟咧就興勞線。跟住咧就夫官線嗱，咁樣記。好啦，我跟住有兄弟跟住咧我結婚生仔女，子女宮同田宅嗱，子田線家庭，跟住要揾錢去養佢，有錢就有福享啦嗱，財福線，清有啊？跟住咧你就病 health 啦，跟住咧呢個就父疾線啦，唔好窒老豆啊，父疾線嗱。6條線咁記得未？你初學嘅就學呢樣嘢，翻去背熟佢。命遷、興勞、夫官、子田、財福、父疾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三合，人五戌啊、申子辰用咩咧？嗱，命財官嗱，佢係逆行嘅，有三合。要睇三合得未？要訓練呢個方法，每一個宮位嘅三合，我立咗呢度嘅時候，我就知道亥卯未啦。今年每一個人嘅流命咧都喺人位。今年啊，呢個就係流年嘅命宮，所以咧命財官人五戌呢個就係流年嘅財帛，五位就係流年嘅官祿。清楚嘛？先記呢個先。慢慢先再去初學嘅人啊，因為我哋嘅星都係三合。嗱，好啦，我哋高呼一下我哋呢份講義嘅兩面。第一面咧就係、冇傳翻出嚟俾我啊！我呢度全部冇晒嘅。我第一面咧就係、天下第一盤嘅14粒主星。呢個初學嘅人咧，自己去要學啦。識嘅人咧就唔使理。冇天下第一盤呢個名我定㗎咋。我哋呢一派裏邊有幾粒星係冇用到嘅，係因為點解？因為佢冇生年四化。我呢派啊，所以冇四化我就唔睇啦。咁點解呢4粒星冇四化咧？呢個唔係我哋呢個課程要研究嘅，我都唔識。識嘅人咧，你話俾我聽，我係睇過好多人解釋啊，但係我唔相信啊嘛，係嘛？佢一定有解釋㗎。嗱，我哋咧第一個宮位咧叫做紫微天府，呢兩個咧就係南北兩個大佬，紫微係北面北斗，天府係南斗，係咪？喺呢個位置，呢個人叫做人嘅位置，天地人。天咧就係子位，地咧就係丑位，人咧就係人位，所以擺喺度開始就講人嘅故事啦。將呢個星擺落去之後，佢哋嘅基本嘅職能、基本嘅意思就定咗個宮位嗰度。呢個宮位就決定咗佢嘅性質。冇宮位，我哋唔知佢講乜嘢嘢。原來人代表人嘅係紫微，代表人係天府。武曲係代表財，係咪？
點解武曲代表財？因為佢喺財帛宮啊，明白未？所以其實南派同一樣嘢，你無宮咧就不論星。你話武曲就係財星，點解？因為佢喺財帛宮定咗呢一個職能啊，清楚未？係因為呢個宮位而賦咗佢嘅職能。廉貞咧就係官祿宮，呢三合睇到未 ？OK 嗱就係咁噶啦，我哋用個三合去睇星嘅組合，而文字咧，我哋有時間去讀啊，冇時間咧，你就翻去睇，完全識睇啦。你要學嘅，你自己要花啲時間睇下。着重嘅係乜嘢？係我下邊呢個以星組論命呢一點。呢個咧南派有人咁樣去講，亦都唔係好多人去講。佢哋嘅星組唔係呢一個咁嘅論法，因為佢嘅結構裏邊咧分咗兩組人，將人嘅社會裏邊分咗兩組人，一組咧係當權得利嘅，命格比較高啲嘅，嗰組係咩咧？就係紫微武曲廉貞。一個咧就係特首啦，一個咧就財政司啦，一個咧就政務司，三頭馬車。OK， 跟住咧就係天府同天上，天府係庫房啦、中央銀行啦、香港嘅金融管理局啦，天上咧就係總理啦、公務員啦。好啦，下邊嗰啲咧就係喺出邊咧打生打死嗰啲啦。殺破狼啦，七殺係咩？帶兵出征嘅主帥，破軍咧就係呢個飛虎隊，呢個貪狼咧就係呢個做社交嘅，做呢個外交嘅，管錢財嘅。呢三粒星，大家留意到，原來我天府嘅對宮永遠係七殺，庫房出邊咧企個將軍。我天上對宮永遠係破軍，我嘅總理府出邊咧，我周總理出邊又企一個兵。嗱呢個咧就係個社會結構，一個國家結構。咁呢一班人咧就係上邊嘅人，就係呢個三角形，永遠係呢個三角，佢哋嘅組合，佢哋同下邊嗰班人完全唔企埋一齊嘅，唔完全唔組合嘅。下邊嗰班係咩咧？就機月同梁作利人啦。上邊嗰個係官，下邊嗰個係吏，地位係咪唔同啊？梗係可能唔同啦。咁嗰班人咧，天機天同咧。嗱呢個三合啊，因為佢同一個隊伍永遠都三合。三合我哋講三合啦，太陰天梁永遠三合。咁太陽巨門一組嚟嘅。太陽巨門亦都唔會黐得到去上面嗰組，所以歸咗呢邊嚟。好啦，喺個命盤裏面嘅結構就梅花間竹。呢個三合係紫微嘅組合，嗰三合即係上面嗰組，下個三合就唔係啦。你嘅大運裏邊，絕對因為不同嘅星嘅組合，全部變晒，全部變晒。我女就係啦。將來我同我初班講，我將來我會講我女個上嗰個大運係做咩嘅咧？係呢個 Victoria's Secret 嘅設計師，去美國做啊，去邊度啊？飛去上海啊，乜。交咗呢個大運之後做咗咩咧？做咗呢個靈性工作，成日咧同上邊咧 contact download， 然後咧做頌缽，做心靈指導。上一個大運佢嘅三合就係咩啊？就係紫微呢個三合。下一個大運嘅三合咩？就係天機呢個三合。佢到下一個大運又轉啦，下個大運肯定會做生意啊，發達啦。將來我要講呢個盤啦，所以大家要用呢一個三合嘅概念去睇呢個盤，去睇你嘅命運嘅轉變。睇住我女啊，因為佢出世嘅時候，我就係入去亞洲電視，跟住點咁樣啊！邊個盤係佢咧？陣間講你聽。好嗱，有時間我哋先翻轉嚟讀呢個
我哋而家咧去講男女性，如果唔係今堂咧完成唔到我哋嘅任務。第一個非常之令你吃驚嘅，我都吃驚嘅，紫微竟然係女星。俾你嘅印象中，紫微皇帝係咪男人啊？紫微皇帝係一種性質，但係咧男女星嘅時候咧有另一個角度。咁有冇人去研究點解紫微係女星咧？係有嘅，我咪寫俾一份講義，你係咪獨立一張啊？獨立一張裏邊有好多嘅理由，因為佢係幾土啊，幾土係女啊，因為咩門啊，因為乜乜諸如此類好多嘅，我唔讀啦，你翻去睇下，翻去睇，我都會問一樣，我都搞咗好耐嘅，最後點解紫微係女星啊？咁樣，其實呢個唔需要問啦，佢界定佢係女星係女星啦，而且已經係推算到啦，即係運用緊啦，咁你只係記得，你只係用啫。你要深究，你要探源咧，呢個係另一個學問啦，唔係我哋呢個課程裏邊要做嘅嘢，我哋只係教你用啫。OK， 好啦，咁咧就係嗱，我哋咧就有個圖啦，翻過嚟，你睇呢個圖啊，翻住後邊啦，翻住後邊，男女星呢個圖有未？咁我哋咧就高呼一次嗰個星就得啦。嗱，喺個命宮裏邊，喺個人位。天府冇用啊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天府冇四化，我哋啲派冇啊，有啲門派有嘅天府化科㗎嚇，我哋呢派冇嘅，所以咧就冇咗㗎啦。OK， 嗱，紫微係女星得未？天機係男星，破軍係女星，太陽係男星，武曲係女星，天同係男星，七煞冇用嘅，唔喺我哋呢個應用嘅範疇。所以你起自化嘅盤係冇七煞嘅，又冇呢個天相，又冇呢個天府嘅，所以南派嘅刑忌甲印咧喺呢度用唔到啦。唔係等於佢唔存在係咪？佢唔用㗎，唔用啊，所以你冇得講。好啦，天梁係男星，廉貞咧最特別，甲年生咧就係男人，丙年生係女人。係講緊個生年。